咁咧，我哋今日咧，hello 先，死啊！叻個小啱啱唔知咩事，今日再嚟多次 hello YouTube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去唱一個可能好多人都已經唱過依個人，咁都已經唱咗好耐或者好耐之前。但因為我基於愛新十，我以前係冇睇 YouTube 嘅，即係唔知我都係之後睇翻呢個 channel，覺得佢啲條好廢嗰陣時，所以我就嚟咗呢度啦。咁廢話唔多講啦，我哋即刻嚟啦，細聲少少先啊，驚定親你哋。睇呢個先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扁下。咁我希望咧，大家喺呢條片下面嘅留個言啊。哇！佢扁下定唔知咩？雖然聽唔清，可能有意，但係我唔知咯，真係唔知佢講咩。因為我遲啲會拍一個嘅語order ideal啦，即係你叫我做。使乜講咁快？慢慢講啦，你又唔係好趕時間。嚟咧 YouTube 拍片你就預咗你要去講清楚俾觀眾睇，要人哋知道就係點。我記得。嘅。咁你哋留言啲乜嘢我都會親力親為去做啦。咁你哋喺呢條片下面留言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的話咧，請撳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llenge 啦，拜拜。What is challenge channel 啊？佢自己拼出嚟嘅 challenge。OK，好，真係好勁啊！第二次 Q&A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扁下。咁我今日咧就想搞第二次嘅 Q&A 活動啊。咁如果你哋想咩問題想我做咧，你哋可以喺下面留言嘅，我等住回覆啊。拜拜。呢條又冇乜嘢，我覺得都仲係好。咁之前嘅 Q&A 啊，OK，咁好啦，我哋就睇下。哇！鬼口水衫。佢講咩啊？我淨係聽佢講 hello 啊，sorry，啱啱有啲唔好意思啊。hello， 然後就冇啦。佢想做咩？哇！真係我頂唔順啊！呢個唔得喎，呢個睇埋佢先。啲人拍片可唔可以即朝早？雖然我而家夜晚，但我用手機拍光啊嘛，我睇唔到佢做咩，我直情嚟，我就係見到佢張台，同埋啱啱攞少少嘢出嚟。咁佢做咩啊？攞去做咩啊？繼續睇。打先咗。全部係自家製嘅，咁呢啲自家製名字真係嚟緊呢個蘋果冇毒，冇毒㗎啦。然之後好大型，拉磨咯，係啦。完全聽唔到佢講咩。好心你拍片就公開啦。然之後就呢個藍色，打開個蓋，呢個咧係明黐實嘅。真係頂唔順我隻眼，所以我哋睇第二條，好快。抽獎。咁我係我啊，咁我想搞一個 Q&A 嘅抽獎活動啦，有獎品嘅，但係就遲啲先同大家講獎品係咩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參加啦，喺下面留言啦。如果要參加的話，喺下面留言啦，拜拜。呢條都 OK 我仲認為 Q&A 終於答。大家好，係我啊，我係 Rachel 啊，咁你就想同大家做個 Q&A。其實咧，我覺得佢講嘢可能快得滯，其實我而家都仲 OK，我認為。咁我喺我條留言入面抽咗8條，係啊8條。咁第一條就係同某人講 I love you 嘅。咁隔離有希傻喺度話 I love you。咁講完啦，咁你就應該聽到啦。然之後問我有冇睇新歌留言嘅，但係一半半嘅我有係咯。然之後我有冇睇優友嘅嘢？咁有咯，但係就係咯，有睇嘅，好搞笑，撐小幸運 ，OK。咁即係有定冇咧？哇！你好埋嚟，大鑊，好核突嚇〜
對，你同我唱小幸運，你自放 BGM 仲好啊！停！死人啊！唔好再唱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唱咁多啦，就到呢度啦。知就好啦。有冇話 Minecraft 啊？冇啊，冇啊，完全冇咯。Minecraft。OK，停下先。唱哆啦 A 夢，識唔識？識一半啦，但係我而家唔係好想唱，係啦。你話你而家唔係好想唱，你最尾都係唱咗啦。咁你不如直接話我想唱，我而家唱，即係有啲想喊。但大家係啦，咁就唱到呢度啦。我有冇玩電腦啊？冇，手機多啲係。做衫即係我有冇試過自己車嗰啲衫？我有試過做一啲用環保材料整一啲衫嘅，係啦，有嘅，係啦，拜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 Q&A 留言啦。咁樣大家佢唔係話有咩8條咁樣，做咩講咗2條咁嘅樣啊？3條。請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。最多就 challenge 啊！人哋嘅channel 有啲想喊。介紹玩具第一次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扁娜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份玩具啦。咁就係呢個。我知咗咩扁娜，原來係 Lila，即係對呢個就佢嘅名嚟嘅。咁點解佢唔直接幫佢 channel 名打 Lila？呢個又係其中一個疑問。係啊，榨汁機啦，咁就同呢個嘅係啊，喂，米奇裝嘅係啦，要墊住塊台布玩啦，因為超邋遢嘅。咁我而家就先再咁就插咗啦，跌咗落嚟啦，唔緊要啦，咁就插翻上去。然之後sorry 啊，啱啱出有幫我嘅屋企人做，所以就剪咗一部分。咁我哋就繼續啦。話得明榨汁機啦，咁到底有咩榨㗎啦？但係佢玩具榨汁機啫，千祈唔好當咗佢係真種榨汁機喎，佢榨唔到真正嘅果汁嘅。咁我就打開個蓋啦。話得明。佢榨唔到真正嘅果汁，咁點解你又叫佢做榨汁機啊？好神奇啊！呢件事真係。榨汁機啦，咁所以一定要有水分啦，所以我就落水嘅。咁時應該就夠啦。呢度咧有個掣嘅。咁就係咁樣搞嘅啫，有少少無聊啦，不過就唔緊要嘅。我覺得佢好似有啲浪費水喎。咁最尾飲唔飲得到，又係一個疑問咯。有時候咧，可能之後會講翻，我唔知呢啲。我要做啲好危險嘅嘢啦，咁小朋友千祈唔好模仿。佢唔係小朋友咩？其實佢都係細路嚟嘅啫。其實擺落去啊，依家整親你嘅手指，唔係我哋嘅手指，你放心啦。不過如果你真係轉咗個手指，我就會幫你拜祭啊！話俾你家人聽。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就係呢款遊戲啦。咁你可以咁而家佢係開㗎啦。咁如果你撳多一次咧，佢就會自動停咗嘅。然之後你就打開呢個位咧，就有粒嘢嘅。咁你就撳住佢啦，咁就可以打開蓋啦。咁就可以做嘅。係啦，咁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請撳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拜拜。我聽佢 channel 聽到死啦！好，我睇埋佢呢個最後一條。就拍 sell 嘢片嘅。
Hello 冇嗰種咩就拍定右拍唔知啊，理得佢就係個。就拍 sell 嘢片嘅，咁就 sell 好少嘢嘅啫。咁sorry，我細聲少少啦。就都幾大袋下嘅，咁就 sell 首先 sell 呢個嘅 B 特嘅電筒啦，新嘅。咁呢個 sell 3蚊，然之後貴口水啦，得啦。呢個貴口水啦，非常之極度之細咯，唔好 sell 啦，不如。好毒嘅。絕對唔係因為個鏡頭影落去，我覺得一定係細啦，一定係細。好拉嘅。好拉啦，同埋佢啲人。所以我屋企比較嘈啊！我爹哋媽咪同我妹喺度爭吵緊，唔係即係鬧交啫，即係我傾下偈嗰隻。咁我哋就盡量細聲啲，真係抱歉，真係抱歉。soft 嘅，咁就擺呢度啦。咁因為擺呢度嘅話就係拍片器嘅。佢呢隻，sorry 啊，成發冇幾耐。佢呢隻，哇！大佬真係好細粒喎。好玩啦，非常之好拉啦。然之後佢係可以拉到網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 sell 2，sell 3蚊嘅都係。如果連盒嘅話就3蚊。佢連個盒都裝唔落，大佬。4蚊。1蚊都唔值啊！呢啲，同埋你整落去好硬咯。你有冇講出嚟？有冇講佢實地嘅質感？如果你哋其實我之後先講啦呢啲嘢，我最尾臨尾先講。有啲盒啦，超大盒嘅。我哋繼續。貴口嘅，撕開啦。咁就呢個嘅，呢個咧唔連盒3蚊賣嘅，連盒就5蚊賣。因為個盒都幾大個㗎，係啊。個盒咁大個，咁點解你個 slime 唔大嚿啲咧？其實佢算唔算貴口水啊？拉麵膠類似我唔識啊。咁我統稱叫做 slime 先啦。可能史代寶都唔定。非常之好玩嘅呢嚿貴口水。好玩可以包好多嘢喎，唔黐手啦，仲有咩？唔黐手啦，真係好篤啊！但係你嗰個樣好似咁我憑咩要拍 sell 嘢片咧？因為我屋企實在太多嘢啦，唔 sell 就啲絕對唔得嘅。什麼？聽不清楚。呢個咧唔連盒3蚊賣嘅，連盒就5蚊賣。我哋再聽多一次啱啱咁嘅絕咩？sell 啦，咁今日就 sell 呢嚿嘅貴口水嘅，好篤。算啦，其實我哋已經統計咗佢個人嘅性格，就係唔知。拜拜，sorry。咁跟住我條係喎，我臨尾都要講，其實我唔係因為佢訂閱數高過我就講佢，係因為其實我都俾佢，我真係睇過，我睇過佢嘅影片嘅。sorry，撳出嚟。你翻啱啱嗰個位先啊！等一陣嚇。佢可能已經500幾訂閱。我雖然好似得1個訂閱，但係佢啲片係唔好，我就要講。我唔講出嚟，可能啲新嚟嘅，可能未睇過 YouTube，可能有啲新嘅細路嚟睇 YouTube 就唔會知道，佢哋仲未熟悉 YouTube 嘅。咁好啦，其實我哋講完啦，
中意我條片就 like 過啦，之後仲訂閱我 channel 啦，就拜拜咯〜